What's your name? Vincent. Oh, he's a beautiful name. My stuff. My. Okay, let's try that. Okay, your turn. Yeah. Welcome to London. 因為咧喺倫敦咧就一定會食嘅，即係如果見到咁開心唔食，咁不如唔好住倫敦啦。即係英國嘅朋友，即係無論係華人又或者係西人啦，有陣時傾偈咧，大家講起倫敦都有一句嘢嘅，都好貼切嘅。我自己都覺得係。佢話 Living in London 咧係好似 love and hate relationship 咁，即係你有好多嘢可以玩，但係另一方面咧又好貴喎。好似每日都好多嘢，但係你生活會有啲困難。Hello， 我係 Vincent， 咁我咧啱啱32歲，我係嚟咗英國年半左右嘅。咁但係咧，我一開始就唔係喺倫敦度住嘅，我係去咗 Norwich 度住，因為我啲朋友一齊。跟住咧，我就去咗倫敦度攞啲工作經驗啦，因為揾工容易啦。我以前喺香港咧就好長時間都係做音樂嘅，咁我係教吉他同埋表演嘅。我係最主要彈吉他獨奏啦，咁好多時都會落街彈吉他，同埋有陣時會有啲小型嘅表演咁。呢度係 London 嘅 Tottenham Court Road Station 啦，係我一個經常都會去嘅表演嘅 spot 嚟嘅。因為咧，我揀去嗰啲位咧，唔係好似平時我哋講旺角啊，定係嗰啲市中心區嘅，我係中意揀啲小巷嘅。咁所以呢啲位咧，嗰啲聽眾比較怕醜嘅，佢係會企埋一邊好遠好遠，佢又唔夠膽同我眼神接觸嘅，但係佢會暗啞底聽好耐，跟住然之後又會走嚟傾兩句，所以就好多時會識好多朋友，同埋會揾到學生。我間唔中都會喺街上揾到學生。Thank you。我嚟英國之前嗰一刻啦，其實擔心個最差嘅 scenario 就可能係我交唔到租，又或者我好長時間都揾唔到嘢做。咁我如果揾唔到嘢做咧，我大不了落街彈吉他嘅啫，因為我彈吉他係揾到錢嘅。所以我諗我都有兩手準備，即係可能我考定啲裝修牌啊，又或者睇下佢其實個勞動市場嘅人口需要啲咩啊。你知道呢屋比較大，個廚房都比較靚整齊啦，咁就煮多咗嘢食嘅，咁就咪成日都煮飯俾朋友食啦，咁所以就我覺得我自己係中意煮嘢食嘅。呢個係一個西式嘅做法嚟嘅，我會將嗰個茄子擺落去啦。但實際上其實咧，如果你夠油咧、夠熱咧，佢唔係真係你心目中諗咁理式嘅做法。我咁啱有一日咧行咗去間餐廳度咧，我發現嗰人係我係識嘅，有個朋友喺度做緊。跟住咁我就問佢：喂，我想揾嘢做喎咁樣。跟住佢就話：我哋請洗碗啊，不如做洗碗啊。跟住就我好喎咁樣，我就唔係好介意嘅。但係我其實佢嗰個位咧唔係淨係洗碗，因為我洗得咁上下咧，佢哋發現我識切嘢，因為我切嘢好快，同埋我啲煮嘅 prep 嘢，佢發現我都有 common sense 嘅。咁我就其實嗰陣時洗緊碗，我已經好快洗完碗咧，我就會搶廚師啲嘢嚟做嘅。我就你唔好切葱啦，今日俾我切啦。所以我下一份見工嘅時候，基本上廚房嘅嘢一啲規矩我都會知咯。係體驗嚟嘅，因為係即係所謂藍領啦。喺英國咧都大家都 respect 嘅，即係我呢度洗碗又冇覺得嗰種死啦！我讀完大學洗碗又冇嗰種感覺嘅，但反而就係最緊要返工開心，同埋啲人都唔係好扯嘅。
我而家係 June sous 嚟嘅，即係 June sous chef 啦。我要處理埋少少入貨嘅嘢，即係我入幾多貨，同埋樓下嘅人我要分咩俾佢，我哋今日做乜嘢？我都中意協調一個 team 嘅，咁所以變咗好玩咯，係嗰啲多嘢學咯。我依家呢個位咧，理論上年薪係30K 磅，我當佢2萬蚊啦，我唔知啊就。因為我見工咧，我都同佢講，我都知我人工 around 係10磅至12磅左右啦，我唔 care。其實我係嚟今日嚟見工，我係嚟睇下個廚房有咩學，我係睇下我究竟有冇嘢喺呢度攞走。咁所以我就成日放假其實都會去試工咯。因為我其實係想喺倫敦用最短嘅時間咧，去攞最多經驗嘅。可能即係之後有機會開餐廳或者即係有啲咩人都好，我想我攞咗個知識啊。所以佢有啲檔期係話好忙，我係特登喺嗰段時間攞最忙嘅經驗嘅，而我係中意忙嘅翻工，即係我好驚翻工如果冇嘢做咧，企喺度我會好攰嘅，係啊，我情願忙啲咯，跟住但係時間就好快過，所以成日啲人都問我咩翻12個鐘好攰，我唔係 OK 啦，即係總之有嘢做咯，冇嘢做就會好攰。租金我呢度係計晒所有嘢低過1000磅一個月。其實我除咗做廚師嘅之外咧，有陣時有少少 freelance 嘅，咁可能加埋都有少少幫補下啦。咁所以其實如果 consider 我廚師一個禮拜要返44個鐘嘅話咧，其實一定加我租嘅。如果唔係跟屋企人住，自己跟住有啲水費單啊、電費單，佢有好多 council tax 點樣交啊。以前會比較少處理嘅，但係依家要自己落手去搞，即係話你真係要寄嗰封信㗎，如果唔係會罰錢㗎咁樣。即係可能一開始會唔係好適應，唔係好知道嗰啲細節係點處理。其實我覺得英國一個最難適應係冬天咧，日光時間係好短，呢個係真嘅，係嚴重過香港好多。我記得我上個冬天咧係好似好多嘢突然之間陰天唔開心啦，食咗維他命 D 係會好啲嘅。跟住我食完之後就冇嘢，就好正常。我甚至我習慣咗咯，即係就算倫敦有陣時有啲人話食陰天，我都覺得冇嘢啊，都 OK 啊，都係咁啊。咁但係晴天咁當然開心啦，但係陰天已經冇以前咁影響我心情咯。我中意去旅行嘅，我中意睇博物館嘅。倫敦嘅就唔係最好睇嘅，但係我覺得如果住得近嘅話，間中散步去睇下係開心嘅。歐洲城市啦，大家係比較相對接受日常去睇博物館嘅，所以變咗即係除咗係自己去睇之外，係發現周圍嘅人都係好習慣呢件事咯。咁某程度上喺好多價值上同思想上自由咗嘅，即係唔會以前好多嘢框住就係話放假點解要博物館咧？點解唔去行街啊？咁但係就會可以習慣咗靜靜地，其實即係唔係讀美術啦，談唔上我睇完之後會有一個好確實嘅得着啦。但係咧，我覺得開始覺得睇畫係舒服嘅，即係好 peaceful 嘅嗰件事。巴比塔係一個聖經故事啦，咁佢用佢嗰個 radio 嘅嗰個塔咧，其實佢就係話佢有好多唔同人嘅語言聲音。依家我哋其實都係處於一個咧好多語言好難溝通嘅世界啦。即係我覺得呢啲裝置藝術係以前我哋一來可能讀書冇機會接觸到，又或者根本冇呢個場地展出。但係如果個 exposure 多咗咧，我原來個聖經故事係咁樣嘅。嗰個好嘅影響咧，唔係好即時嘅，唔係話我讀美術，我睇完之後得出，但係反而係好似佢哋西方社會，佢哋慢慢啲人睇多咗，先發現原來慢慢我會影響咗我睇嘢會闊咗咁，係啊。我覺得如果要講即係倫敦嘅生存之道咧，其實有少少似係講，如果我哋離開咗一個熟悉嘅地方，搬去另一個城市住啦，有啲乜嘢會幫到自己？有一樣嘢係共通嘅，就係唔好驚試咯，好嘗試去唔將自己
擺落一個身份嘅 label 入邊。例如話，我係香港人，我就同香港人玩喺倫敦，我放假去食叉燒飯，去飲奶茶。跟住佢突然之間，佢又唔係話佢唔可以去行博物館，但係佢視嗰個為一個旅遊嘅經驗。如果你一路都當其他人嘅生活係一個旅遊經驗咧，你就融入唔到啦。我覺得反而係咁樣。Yeah, but they would love to have some English people who could take us. 即係多啲同當地人講嘢，其實會好多 connection 啊，會知道嗰度有啲咩玩，有啲咩班啊，即係有一啲免費嘅班啊。而咁我覺得係好嘅去，因為嗰啲人都好 friendly， 同埋傾咗幾個偈，會令到自己了解多啲人哋嘅生活係點樣，都會識到呢個朋友。Hello. Yes, hello. How are the horn? How old are you? How old are you? Okay, this is a. Okay. Okay. Where do you live? Where? Okay. Why do you? I look a lot older. I look a lot younger than I should be. I look. So I should be. So happy. You skateboard? Yeah. Yes. 不過以前香港就慣咗，以前啲人就覺得佢無啦啦同我講嘢啊，咪即係保險啊咁。咁但係呢度就冇咧 ，feel 到佢嘅 friendly。我覺得好多香港人咧，其實佢去到英國，佢有一個最大嘅恐懼咧，就係講英文。跟住咧，佢就唔講，又驚自己揾唔到工。其實唔驚，我覺得完全唔驚。我真係，因為我本身我讀書又唔係得特別叻啦，我係副學士升上去嘅。英文唔係真係特別好啦，英文咁但係嚟到係 OK 啦。Oh my. 我唔介意人哋覺得我講得差咯，可能係因為我本身冇乜呢個概念，即係我淨係知道嗰樣嘢唔好，但係唔會阻止我去做咯。我諗我做其他嘢都係，即係可能我知我煮某一樣嘢煮得唔好嘅，我又唔覺得刻意自己做得唔好，咁我咪做多啲咯。我聽好多住開倫敦或者英國嘅朋友講咧，近呢10年咧係已經冇 racist 嘢㗎啦，已經冇晒啦，係啊，即係。除非可能你住到好偏遠，有啲好 white 嘅，有啲好 conservative 嘅地方，可能個體驗會唔一樣。但係理論上，你肯同人講，人哋都會同你 small talk 嘅。因為咧，倫敦啲嘢係貴嘅，即係可能食個 croissant 同埋食個 brownie 啦，可能3磅咁。咁但係咧，你有陣時你經過 Borough Market 冇理由唔食噶嘛，係咪？你住呢個附近，即係可能我喺呢個位10分鐘、15分鐘啦。如果我唔食，咁點會住喺度咧？咁我搬翻 Zone 5咪得咯，儲唔到錢啊，儲唔到少少錢啊，係啊，即係算我翻12個鐘都儲唔到錢㗎。但係我知道呢個階段咯，因為我呢個係攞工作經驗嘅。咁我完咗呢一個咧，我喺另一個地方 settle down 就可以真係儲到錢咯。而呢個時間儲唔到錢係正常嘅。但你使錢係咪都小心咗好多咧？係啊，多咗煮嘢食咯。所以最主要就係，即係有陣時我都行路啊、踩板啊，又或者係可能超級市場格下價，雖然都冇得點格啦，但係自己煮多啲嘢食就少出街食。到真係有朋友嚟啦，咁咪出去揾啲好嘢試下咯。係咯，即係我諗食好嘢都係一個體驗嚟。如果唔係，我唔知道個味係點。尤其是我做廚師就比較緊要，因為我係做咗2年咧，係多咗朋友帶我去食好嘢，我先發現哇啲嘢好食喎！原來我係煮到嘅喎。跟住我就嘗試將啲好食嘅嘢煮翻出嚟。咁個過程先慢慢令到我可以行到廚師嘅路。我個下一站應該係會搬離開倫敦，同埋一啲朋友搬出去嘅。咁我哋有機會搬離開倫敦去另外一個城市度試下開餐廳，或者去搞啲小生意咯。因為倫敦唔係好儲到錢，同埋喺 startup business 咧，我諗倫敦嘅資本會比較大，同埋會比較浮動。因為咧有樣得意嘅就係香港嘅廚師我唔知道，但係咧喺倫敦做廚師嘅經驗就係咧。好多餐廳嘅廚師咧，佢哋係唔識煮嘢食嘅，佢哋只不過係跟住某一個方面嚟，佢煮得好快。而我同佢哋係冇煮嘢食嘅交流，反而係有啲朋友咧，佢真係有研究煮嘢食。我哋放工放假係會一齊坐低就話我覺得我今個禮拜想煮印度咖喱，我要煮 butter chicken。我哋揾5個 menu，揾5個 recipe 出嚟，然之後睇下個對比係乜嘢，跟住一齊煮就食。
咁咧，我係中意同嗰啲人溝通，因為大家對一樣手藝一啲嘢係有追求嘅。咁所以自己有一日出嚟開公司去做一個 menu 係有趣嘅。